今日係3月3號，出發嗰陣時間咧好大霧，好長啊！我哋首先就車去長洲買蝦。喺長洲外邊咧，咁啊見到好耐冇見過嘅中華白海豚，咁我哋叫白鰭嘅。啊，見到冇水幾次，唔係一條喎，有幾條，真係好好彩啊！好多年冇見過啦，而家走翻嚟啊！咁啊，報俾我哋影到佢啊！見到呢啲白鰭咧，真係唔係好嘢啊！啲魚啊俾人趕走晒，怪唔知啊！我哋朝頭早咧釣咗成2-3個鐘都冇客箱啊！原來佢喺度搞鬼，怪唔知啊！水佬叫佢做白鰭啊！即係見到佢又烏鰭白鰭啊，死火啊真係！其實我哋今朝都走咗5-6個位啊，但係真係冇一個位有嘅，一啄都冇啄過嘅，真係都唔知點搞，歸梗啦，係咪？睇下海豚咯，唯有嚟到呢個位，咁啊第一個上魚啊，都釣咗成3-4個鐘噶啦，又係第一條魚啊，目標魚啊出現啦，花鯇啊！我專登嚟搵花鯇嘅。影多2張啊要，因為嗰個位咧釣位咧好細，咁所以咧釣咗2-3寨之後咧好快就過啊嘛，咁啊開頂流機頂正喺個位嗰度釣，咁啊奇怪啦，攞細機後艇咧佢又唔食，係又係咁大名，跟住開咗頂流機，個你擺得定啲，嗰啲魚就食啦。哎呀仆街啊！跟呢條係第2條啦。扯魚咪梗有重量啦，跟住第3條就前邊有老人家又嚟啦，專登同佢影靚啲。而家學咗領師啊，次次唔使打龜啊，次次有魚上啊，好犀利啊！用細嘅船尾機頂流後艇咧，嗰啲魚又唔追食。擺定嘅艇喺度咧，開頂流機咧，頂住喺度咧，佢又食，但係奇怪喎，就食晒呢邊嘅啫喎，我嗰邊又冇食嘅。原來啲流水沖去艇底，嗰個釣位就喺艇底。凍啊，哇，唔多喐㗎。淨係食晒佢哋呢幾個。3條啊！最後到我拍住啦，一心一意諗住揾花鯇。個個都想花鯇，我呢條咧食埋嚟好似花鯇噶啦，一下就懟，咁我好容易就釣到啦。但係我呢副繩咧就離開咗個牌嘅，佢哋啱啱到牌喺艇底嚟啊嘛個牌，點知原來呢條係石釘，不過都好大條嘅石釘。俾你買翻去食，呢啲20蚊兩啊！再冇咬口啦，咁我哋4圍再抄。但係冇一個牌有魚食你嘅，有一條芝麻仔，有個釣友釣芝麻仔咁啊，總數就係咁多啊，成日戇居居嘅。